大象的告別式2.0第8場尾2一場嘅演出，多謝大家。觀賞街景那動態水在半路停步，是聽着每顆心跳和脈搏起伏，聽了並成就幸福，世界在平衡着多少心痛，開始跟結束。可呼吸多數萬次，難道這樣容易？你最後那一口氣呼了便化煙。原來明明在眼前，明明同行，但你臨時別去放下每天。許多人都相信離開的人生走到該走的那時，痛着來話別。可知留低的與重生的，卻在這邊怎撐過餘生的浩劫。差不多300日了，沉澱過又懷念，要記住你的一切，是世界良妙點。原來仍能活過來，仍能糊塗地愛，悠然地笑，過着每天。許多人都相信離開的人生走到該走的那時，痛着來話別。可知留低的與重生的，卻在這邊只可接受新生活的蛻變。祈求站在世界的終端，相擁吧，還能遇上，還能再對話。那天地球還未塌下，尚有期待後座，永遠嗎？幾多人不捨那離開的，誰都想說生死總有時，講淚是又如何避免？留低的與重生的，也在這邊。即使費事一點，即使快樂不輕易，最後仍可遇見。差不多900日了，還是這樣懷念。穿過在那一邊見我，待我出現。你繼續沿途歷險，我繼續尋求幸福了那一天。嗰隻手仔嚟睇下，哇！呢個係回憶嚟喎。掛唔掛住呢隻歌啊？掛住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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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哋準備咗呢一個小驚喜俾大家。
等大家可以再一次感受呢一隻歌，因為我都知道呢隻歌，我哋嗰陣時都16到底呢隻歌要擺喺呢個戲嘅最後，但係我覺得佢嘅最尾呢一隻你嗰隻叫咩名話？我不曾遺忘任何人嚟完結呢個戲，我覺得係最 perfect。咁但係我都知道尊重要求，大家都好喜歡呢隻歌，所以喺最後嘅呢一場呢兩場就將呢一隻歌再一次送俾大家，多謝你哋。咁好聽係咪啊？梗係要介紹一下點解會咁好聽啦。首先就係因為有一個好強勁嘅音樂總監孔奕佳先生 Edgar， 然後仲有佢嗰隊非常之出色嘅音樂團隊。首先我介紹下我哋 band leader 同我哋 keyboard 意見 ，Hello 小堅，鼓手阿邊，同埋今日 bass 阿峰，係咪？阿軒唔錯 ，sorry 阿軒。冇啦，我都多謝你哋，多謝，辛苦晒，感謝。真係我佩服啊嘛！係喎，點解突然之間葉配嘅你哋？葉佩文都講得出，真係好搞笑啊 ！Benny 打過人係有啲急才。咁咧容許我花少少時間多謝一啲單位啦，因為要承受一個音樂劇場係的確唔容易嘅。首先要多謝嘅係我哋嘅導演林偉傑朱細老師，今日都喺度，多謝你。然後我哋嘅編劇許俊芳阿師，出嚟就係我哋嘅編導 Peggy， 多謝。仲有好多唔同嘅單位，我都將佢哋寫咗喺我哋嘅場刊入面。我哋出色嘅團隊，無論台燈聲、梳化服，全部每一個簡介都寫咗喺場刊入面。如果大家未攞呢，啱離場嘅時候可以攞一本翻去細閱一下，了解下佢哋，都係我哋呢個行業入面嘅精英。多謝佢哋。另外要介紹嘅當然唔少得我哋台上面嘅演員們。大家好，我係黃正晴小綠，我係大象的告別式嘅出品人同藝術總監，多謝你哋。然後要介紹嘅，今日係你啊嘛，係咪啊？你介紹佢繼續。早又係我啊？點介紹好啊？我知你諗咗啲嘢。大家好，我叫阿游。係呢個大獎好嚟講嘢啦，係啦。應屆香港劇協音樂劇最佳男配角馮志豪。有冇嘢想分享下？咩意啦？你有冇嘢想問？一共係咩意思啊？大家都問緊啊。呢個係一個永遠嘅秘密。咁你有冇嘢想分享啊？未諗到。聽日啊，又留聽日。聽日會分享啲咩啊？唔知啊。唔知啊。你有冇嘢想問啊？喂，揾啲人問下。你有冇嘢想問？難得佢問我哋。啊，係。其實咧，今屆馮志豪攞音樂劇最佳男配角啦，但我知道佢嚟緊幾套佢係做男主角。哇！大宣傳，但係最緊要佢之後殺到27年咧，你會不斷見到馮志豪做好多大型嘅音樂劇，咁你哋冇理由唔支持啊！係啊，其實嚟講幾套都係勁嘢，揸飛好，再下一個。係。跟住我哋要介紹嘅我哋嘅一哥，佢哋。小弟佢。九龍灣好流。OK， 我聽我哋咁多歡呼聲，我唯有接受啦。今日我翻嚟之前，都唔知咪夜晚個人又感性啲啦，即係聽日下晝，即係可能講啲好健康嘅嘢。我真係突然間諗到一樣 flashback 翻去好耐之前嘅事，就係我諗都有，其實小龍第一次揾我嘅時候，應該係我諗有5年前啦。2020啊？6年前。咁有一日佢無端端就走嚟糾纏。喺個地牢嗰度唔識嘅大家當時真係咁啊！喂，不如見個面咁樣。其實嗰陣時我自己老實講，即係做戲嘅數量唔係好多，唱歌又唔係話即係有啲即係半桶水啦，兩樣嘢都叫半桶水啦。起碼1桶。我睇
睇過你 YouTube 先揾你㗎。 YouTube 有陣時假嘅。你唱蘇永康嘛？係。要乜嘢傷心？得嗰幾百萬 view 嗰啲就唔好攞出嚟講啦，真係幾百萬 view 到嘅。咁樣快鋪爆佢條片，我哋。即係認真，即係當時佢係無端嚟揾我，講咩不如做音樂劇啊揾我。咁嗰陣時我又其實個人有少少厚面皮，我自己，好啊，即係好似覺得好啊，你揾我咪做咯。但係其實有一諗翻轉頭，即係如果我已經做咗2個 run， 每個 run 做咗10幾場，其實我覺得都幾唔係理所當然嘅事。因為你越接觸一樣嘢耐，你知道佢裏面所有呢個團隊裏面嘅佢哋個專業度係有幾咁勁。佢肯接受我哋呢啲咁唔專業嘅人入嚟佢個團隊裏面，俾一個我覺得都非常之重要嘅角色我去做，我好感激你。真係呢幾年對我嚟講，喺演戲上面嘅成長，其實喺現場去做，我翻返去做電視同電影嘅時候，其實我係有好大嘅得着，所以好感恩你俾咗機會我，多謝你。我冇諗過佢即刻應承我嘅嗰陣時，即係佢可能係詐騙嚟㗎嘛，你知啊？但係佢真係一個好好嘅前輩，佢其實都係我哋嘅前輩。嗰啲咩專唔專業嗰啲咧，以上咧嘉賓立場唔代表我哋本台嘅，係啦，係佢自己覺得嘅啫。詐騙嗰啲通常都話咩樓下整嘢好嘈嗰啲，而家通常好少真人出現嘅。喺我嘅世界，我覺得只要用心做好一件事，態度正確就係專業。喺我嘅世界係。多謝你。佢哋都辛苦啦嚇，然之後咧最辛苦嘅就係我哋嘅男主角李俊傑 Jeremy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eremy。我就一啲都唔辛苦嘅，但係我好幸福嘅，同埋都好開心可以加入呢一個團隊嘅。其實我諗住聽日先講呢一個咁深情嘅説話，我一開咗呢個。我聽日你講，今日我講。OK，咁我留翻聽日先。因為我覺得即係有啲説話好似係尾場講先會有意義嘅，咁所以係咯。咁即係聽日買飛啦，你哋。聽日見係咪？聽日見。聽日真係冇乜飛剩㗎啦，講真。但係 OK 嘅，今日你哋可以劇透㗎啦，應該。因為得翻聽日一場，所以你哋可以劇透，盡情劇透啦。希望坐爆呢一個場啦。跟住我覺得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，可以同呢3位咁出色嘅演員前輩一齊去做呢一件事。我係本身我係對做戲呢樣嘢好冇信心，或者係覺得自己好似唔屬於呢一個賽道咁樣嘅一個人啊。但係我覺得經過呢8晚，同埋嚟緊嗰第9晚之後，我會更加對於自己喺做戲呢一方面更加有信心，希望之後可以喺其他嘅作品或者係其他嘅音樂劇、舞台劇都好，都可以見到大家。Thank you。唔知點解無啦啦要錯。好唔好睇啊？佢做得。聽到啦，信心嘅保證嚟嘅。咁啊，多謝3位勞苦功高嘅演員，亦都多謝台下面嘅每一位觀眾，多謝你哋每一日都見到啲熟悉面孔係嘛，成日都會翻嚟探我哋。咁啊，聽日咧就上餘好少量嘅票，下面好似得翻10幾張飛咁樣嘅啫。咁啊，上面都仲有少少嘅。如果平時坐開下面嘅，可以坐喺上面啦；平時坐喺上面嘅，可以坐喺下面啦。係完全兩個唔同嘅感受啦。嗱，真係唔係 sell 你哋，我唔 sell 飛嘅嚇，睇就睇，唔睇就算。我哋冇 sell 嘅，冇 sell 嘅，可以 selfie 但係。係。我哋係啊。呢個台好靚係咪？所有嘅 details 都做得好好。我夠膽講，你坐一坐上面，再睇一次呢個戲，係完全同下面兩個唔同嘅感受嚟嘅。所以如果你真係想睇，而下面又冇飛啦，其實上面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始終舞台劇都係嗰句遺憾嘅藝術，過咗就冇㗎啦。今日呢場就算聽日再睇，都唔係今日呢一場。所以如果大家都想再翻嚟再體會最後嘅一場嘅話，我哋都好歡迎大家，好冇？咁啊 sell 唔係 sell， 而家就係 sell 啦，係攞啲嘢出嚟 sell 下先。收啲嘢先。而家呢個係 sell 嘅，哇，好靚啊！我哋都有4位 model 已經着上身啦。係啊，因為咧黑色，你哋點解揀黑色嘅？ Catwalk 應該以為咁啊。嗱，交俾你今日呢件
棒球衫嚟講咧，我哋咧就前面就係我哋嘅英文戲名啦 ，Final Call 929G 啦。咁咧後面咧就係4個唔同嘅角色，大家可以自己自行選擇嘅。咁啊，嗰個數目字就代表我哋嘅身高啦。咁大家可以跟翻自己嘅身高，決定買邊一件咁樣嘅。你做乜嘢？好你呢個小朋友開始啊搞事啦！咁咧我哋嘅 T-shirt 咧就設計咗4個好得意嘅我哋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都可以出去選購瀏覽下嘅。咁啊質地全部都真係好好㗎。咁帽嚟講咧都非常之好睇嘅。咁咧陳朗手上面攞住呢個磁石篇咧就仲有啦。咁但係流星篇咧現貨已經賣晒啦。咁但係如果想買咧都可以去官網嗰度訂購嘅。做咩？希望嚟咗啦，係嘛？咁佢呢啲你唔痛咩？呢個咁嘅磁石片咧就可以攝喺布帽啊，或者環保袋啊。好似我咁夾喺頭都得㗎，如果你其實都幾好唔介意嘅睇，話，都幾好睇啊！我覺得，或者夾喺耳仔當耳環都係一個選擇。磁石可以黐喺個頭。因為佢後面有個磁石，佢咁樣夾住嗰啲嘢啊嘛。你以為佢啲頭髮毛啊？係嘛？係喎，果然有啲腦筋，冇耳窿嘅大家就可以生佢咁樣夾就係你嘅嗰啲叫咩磁石嘅耳環。嗰啲保健嗰啲啊，即係有啲穴位喺度嘅，咁你哋就夾啦咁樣。你笑乜嘢？星期日晚可以一睇摸上身體健康俾 TV8。我冇中醫環節都講埋呢啲嘢。係咪啊？係唔錯嘅，唔錯嘅。主持人 OK 嘅喎。個主持人係幾靚仔嘅，咁啊多多益善，少少無區，大家可以支持下啦。咁啊仲有少少單位想多謝嘅就係各位粵語流行曲嘅創作人啦。大家都會知道我哋呢個戲係一個 Canton Pop 嘅音樂劇場。咁啊每一首歌都係嚟自我哋最深愛嘅粵語流行曲。咁啊多謝每一位粵語流行曲嘅創作人寫咗啲咁美麗嘅音樂俾我哋，多謝。然後最後就係大家多啲領養小動物啦，唔好遺棄佢哋啦，愛護身邊嘅小毛孩，好好珍惜佢哋。如果屋企而家有養緊嘅，翻去好好咁樣攬下佢，錫下佢，對住佢喺度愛子，咁樣，咁佢就會好開心咁樣同你一齊㗎啦。OK，大家可以 selfie 下同自己嗰啲小毛孩咁樣 tag 下我哋，俾我哋欣賞下你哋嘅小寶貝都可以。好嘛？好嘛？好，可以啊。睇 selfie 啦，我哋。睇 selfie 係啦 ，selfie。OK。好。多謝大家。我哋影咗太多張啦。哎呀，每一次跪低都聽到你哋啲膝頭哥啪啪聲。耶！今日第8，耶！華麗轉身嚟喎，專業㗎嘛，專業㗎要講自己專業。華麗轉身專業。左邊。想去。你唱緊乜嘢？樓上中間，係啦，跟住慢慢右邊落翻嚟。後面有個女士攞住個電話係咁喺度揮，我見到佢。多謝大家。Thank you。多謝大家。多謝你哋。希望大家中意呢套音樂劇，同埋小心返屋企。希望好快見到你哋，咪聽日。聽日再見。唔知阿點唱㗎？在陳朗的一天出發，我就覺得。開始講拜拜。好啦，我哋撳緊啲包先，撳緊啲包。係，欣賞下 Anna 為大家準備嘅呢隻組曲，多謝大家。Thank you。我做咗啦，好，到啦。係啊，掟住佢。我捉到啦。掟住佢。係你發起先㗎呢啲嘢。